大家好啊！我係香港註冊中醫師余則元啊。今日好，大家喺呢度同大家分享耳部按摩保健啦。咁今次咧，我哋係講第二集啦。我會教大家認識三個分區啦，仲有分享小朋友嘅醫按喎。我哋中醫學咧有2000幾年歷史啦，《黃帝內經》咧講咧就係醫者中脈之所聚也，就係講咧我哋人體嘅12條經脈咧，正氣嗰啲氣血咧係運行到我哋嘅間接或者直接咧行到我哋嘅耳角嗰度。我哋耳仔好似胚胎倒影咁樣啦，我哋個耳仔都五臟六腑啊喺個耳仔嗰度啦，係咪？依家咁啊好啊，心肝脾胃腎啊，我哋眼啊、面啊、頭啊，都係耳仔嗰度喎。我啲第一集已經學過啦。我從呢50幾年咧，都係喺中醫理論嘅指導下辨證施治喎。咁我哋而家認識下中醫學點樣解讀心肝脾胃腎。心咧就主血脈，其華喺個面嗰度，咁咧就開曉呢條脷。心血不足嘅時候，嗰條脷咧就淡嘅；有心火上炎嗰陣，嗰條脷就紅啦。心血瘀阻嘅時候，瘀阻嘅時候咧，嗰條脷咧就有暗色嘅喎。哦，咁呢個點解中醫同你睇病嗰時候就問話睇你條脷啊，咁抹一抹啊咁樣？咁我哋會解讀個肝啊，肝藏血啦，主疏泄啦，主情志啦，主消化，主筋，開曉呢目喎。咁肝氣唔和不和嘅時候咧，就會可以引起憂鬱症啊、失眠啊、煩躁啊等等喎。咁脾咧，脾主運化喎，好啊。咁咧就主消化啦，統血啦，主我哋嘅肌肉四肢啦，開曉個口唇嗰度睇口唇嗰度。咁我哋嘅脾血氣好咧，脾氣呢個好咧，身體就健康。如果脾要失運化嘅時候咧，咁我哋嘅耳仔，我哋嘅個身體就出現肚脹、大便爛噶啦。咁個肺咧，肺主氣，司呼吸喎，主要主宣發啦，為主皮毛喎。主要咧就肺咧主消汗啦，通調水道啦，驅血於鼻。咁腎咧就藏精啦，主生藥啦，生殖啊，主水啦，主納氣。我哋通常都係好講嘅就係腎主骨啊，骨同腎呢個關係。個腎主骨生隨衝腦，其話喺個頭殼嗰度，喺個髮嗰度，開曉耳仔喎。啊，咁你睇下老人家啲老人家點解頭髮疏咗啊？個耳仔又聾啊？即係就同嗰啲腎藥有關係。咁腦咧，腦係元神之府喎，佢管記憶啊，管睇啊時啊，睇聽啊，問啊，講嘢啊，都係歸大腦喎。咁我哋腦咧係精明之府喎。我哋嘅精神意識啊、思維活動咧，都同個腦有關嘅。傳媒報道咧，香港咧憂鬱症、焦慮症已經連升掛咗。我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咧，我仲喺香港從呢40幾年嚟，醫咗唔少嘅憂鬱症、焦慮症引起嘅併發症，個別醫案咧好可憐噶。所以咧，我希望大家多啲了解耳部按摩保健，點樣防病，點樣治病。我今堂咧就要講大家講係兒童嘅醫案。咁我哋而家先嚟了解我哋嘅耳部嘅分區。咁先講對耳屏、耳甲腔、耳甲挺三個區先。嗱，三個區嗱，耳屏啦。嗱，我哋就耳屏啦，呢個耳甲腔啦、耳甲挺啦，呢三個區入邊嘅穴位，大概嘅穴位同大家講咗。耳對耳屏咧係相當於我哋個頭腦喎，
咁呢度咧有腦乾啦、腦點啦、枕啊、太陽啊等等呢個位，可以按摩呢度咧，可以用頭痛、頭暈、精神緊張、失眠啊、煩躁啊、抑鬱啊、焦慮症啊，可以按摩呢度咧，可以安神醒腦啊。我經常用嚟治療憂鬱症啊、失眠啊、中風後遺症同埋面癱嘅效果好好嘅。以及以及胸就係我哋嘅，係以及胸就係等於我哋嘅上身上身咧有乜嘢咧？有嗰個口啊，誒、肺啊、氣管啊，有心啊，有內分泌喎。按摩呢度咧可以預防感冒啊、咳啊、皮膚病啊、避免感啊、戒煙都得喎，減肥都得啊。咁我哋心呢度有個心啊，心主神靈啊，可以安心定神啦，可以治療情緒病、神經衰弱、失眠、月經不調。咁耳甲挺就相當於我哋嘅下腹部，耳甲挺個下腹部。咁呢度咧有腎啊、肝啊、膽啊、大腸、小腸啊、膀胱。按摩呢度咧可以補腎益精啊，疏肝理氣、養血、強筋骨骼，可以防治我哋嘅腰腿痛啦、抑鬱症啊、失眠啊、糖尿病啊，同埋皮膚病啊、甩頭髮啊、面色斑啊。避免感啊、中風啊、後遺症啊引起嘅各種疾病啦，咁可以提高免疫力添。好，用中醫嘅理論嚟解讀耳甲挺。嗱，耳甲挺我哋知道咧係佢好似我哋個腹部咁樣咧，咁有心、肝、脾、膀胱啊、輸尿管喎。咁我哋中醫解讀咧係神主骨，身隨其華喺個頭髮嗰度。肝主筋，區顯於目啊。抑鬱症、焦慮症同肝有關係，可以相關嘅，咁同肝有好大關係。所以情緒病方面咧，同肝有關。我以及胸咧，以及胸咧就相關有我哋有心、有肺啦、有脾啦。咁我哋嘅肺主呼吸啦，主皮膚啦，心主神靈咧，主成志哦。咁我哋個脾咧就主消化使自肢肌肉喎，咁同埋咧我哋按摩呢個兩胸胸腹關呢度按摩咧，可以提高我哋免疫力。我哋而家想大家特別介紹對耳屏就三個穴位好重要，有主穴位扭肝喺呢度，扭肝咧可以益腦安神啦。腦發育不全啊，精神分裂症啊，多動症啊，頭暈啊，中風後遺症等等喎。咁腦點咧？腦點喺度，腦點咧就我哋係腦垂體嘅代表區。咁情緒病啊、焦慮啊、負面嘅情緒等等，比如自閉症啦、過度活躍症、活躍症啦，可以治療內分泌失調嘅問題啦。咁你哋會問啦，自閉症及過度活躍症係兩個唔同嘅症狀，點可以去腦點都可以醫？因為我哋中醫嘅穴位咧係有雙向嘅作用嘅，有雙向嘅作用可以效果。你跟住睇落去咧就好多，你覺得好新奇噶，好好噶。好，腦點啦，枕咧就雲點啦，可以安神益腦啦，頭痛頭暈啊、失眠啊、多夢啊、面癱啊、中風後遺症。我都好中意講呢個穴位嘅。好啦，我哋而家講醫案啦。網仔5歲，佢主要咧嚟醫感冒啦、咳啊、鼻敏感等等，係呼吸系統嘅疾病。第一日到我診所咧，喺我候診室嗰度咧，把我書框雜誌啊，全部攞喺地下睇又玩啊，要即刻嚟去到我廚房嗰度啊，把煲啊蓋啊放喺地下玩。嗰啲姑娘咧跟住去收集唔切噶。咁我同黃太講，佢唔止係感冒咳喎，佢仲有過度活躍症。過度活躍症咧就係兒童腦部化學物質失調有關，或者是有家族遺傳啦。黃太同我講，我間學校會收佢，都可以。我喺佢個耳仔貼咗醫佢嘅咳嗽之外咧，我再加一個腦點。腦點咧貼耳仔咧，我哋幫佢貼耳仔，貼咗之後咧，
個仔治療咗之後咧，佢個主要症狀咧好咗，意外咧佢情緒又穩定。睇完書康之後咧，可以放翻原第個位啦。佢媽媽好開心，想唔到嚟治療感冒咧，咳咧，意外醫好晒佢個多動症，好開心。有一位女士瞌睡症，佢坐巴士咧就都瞓着咗，唔記得落車，開會就開下又瞓着咗。咁我對同佢貼下腎啊、肝啊、脾啊，再加一個興奮點，興奮點係我哋入邊呢個有興奮點。冇幾耐咧，佢正常啊，瞓覺正常睡眠。咁有一個3歲左右嘅細路女咧，佢媽咪同我講咧，佢寫字咧就一本練習簿，有寫一格、兩格、三格，通常都幾格嘛。咁會唔會喺格入邊寫一、寫二、寫三會？佢喺一篇練習簿度就寫個一，第二篇咧就全部都寫個二嘅，全部寫住，唔識喺個格入邊寫。咁當我黐對耳仔之後咧，佢已經正常翻啦，好開心。好，我哋分享第二個醫案。冇一個小妹妹咧，佢14歲咧就去嚟睇病。佢朋友問佢阿媽就同我講咧，佢焦慮啊，煩躁啊，好恐懼啊，睡不安定啊，好頭痛，有時半夜起身哭，好似喊。咁鼻敏感啦，鼻塞啦，個肚脹啦，手腳唔協調，物理治療都一年半啦，睇過神經科醫生，神經科。我就治療，我治療嘅時候主要除個耳仔，主要耳同埋睇針一齊做。佢嘅症狀逐漸感到痊愈，感到好晒。2年後咧，佢同佢阿媽嚟同我告別，佢自己又上外國讀書啦。哇！我真係好開心啊，真係好開心。近年咧，傳媒嘅報道咧，抑鬱症啊、焦慮症啲年輕化，甚至中小生情況嚴重。家長發現自己咧，如果同埋細佬哥如果有焦慮症方面嘅症狀咧，快啲揾香港中醫院。依家香港已經成立中醫院啦，好好啊。咁或者揾你哋自己識嘅中醫治療啦。好，我哋翻響第三個呢個康仔2歲嘅時候咧，喺郊區搬到嚟市區公住嘅時候咧，上呼吸道感染，感冒啊、咳啊、鼻敏感啊、流鼻水啊。5歲嘅時候做鼻頭體切除嘅手術，但係鼻炎同埋鼻內嘅感染流浪水咧，都係就由嗰啲外籍醫生根治多時。康仔上課行街都要備好多嗰啲紙巾啦，可以去睇好煩惱，好就試一試嘅心情計康仔嚟見我。咁我見康仔嘅身體比較虛弱啦，叫做有黑眼圈啊、眼袋啊，個鼻啲毛入上有充血喎，流鼻水啊、黃色嘅鼻涕，咁有時都會頭痛嘅。咁我治療嘅時候咧，主要取佢嘅內鼻我哋未學嘅，遲啲要學噶啦。咁啊內鼻啦，有肺啦，有腎啊、脾啊，咁貼咗黃不難子啦。翻屋企嘅時候咧，就按摩個眼壓，好溫柔咁按壓呢啲穴位。睇完咧，我就取影香苗同埋插骨。出生嘅心陰交，咁輕輕鬆鬆嘅電療，我唔落針嘅，就係黐啲電療管啊，喺個鼻啊、喺周圍嘅穴位嗰度電療，唔使針灸，增強佢嘅體質，增強佢嘅免疫力。冇幾耐嘅時候咧，佢呢個症狀好咗啦。
迎香藥咧喺邊度咧？我頭先講過介紹過迎香藥，迎香喺我哋鼻兩邊呢度。咁呢度我按摩可以預防感冒啊、流鼻水啊，同埋打一黐喎。咁呢個可以鼻塞咧，你可以撳一撳啦，撳一撳，撳一撳啦之後咧，個鼻塞都舒服咗，個鼻都舒服咗。兔仔對外籍醫生覆診嘅時候，個醫生檢查個內耳，好驚奇，兔仔個耳仔個細窿仔修復咗喎，修復咗。咁又睇到兔仔貼咗啲藥丸喺度，咁就問佢睇呢啲係乜嘢啊？啲藥佢仔識講英文嘅，我從英文同佢溝通。佢睇話係呢個醫生醫好嚟嘅，醫好嘅。咁呢個外籍醫生就冇出聲，喺旁邊個姑娘就講：呢幾粒藥丸仔就可以醫好嘅，係粒個神燈。中醫學確有太多嘅經驗，唔係咩神燈。康仔自痊愈嘅病痊愈咗之後咧，送我一邊鏡仔，而且喺我個耳部按摩部邊錄影帶睇咗，去睇咧就接受北美華小姐嘅訪問。我呢邊錄影帶咧喺而家冇得買啦，唔使玩啦，一直版啊，三十幾年前咧，呢個我自己都開唔到嚟睇。我個錄影帶喺金都我哋嘅世界真靈海開會喺金都嘅時候咧，我個錄影帶咧有英文版，好多外國嘅嗰啲醫生都喺度睇。個醫大師鄧鐵濤講咧，中醫學係一個貴輩，中醫學係後現代嘅醫學，佢唔係落後，又跑得太前啦。因為要跑得太前啦，中醫係人生人術。會點解漢仔醫咗多時嘅耳炎？我喺佢嘅耳仔貼幾粒藥丸仔，喺佢睇完輕輕就掂掉，佢耳仔個小窿就修復咗呢。因為中醫個經絡穴位咧，可以增強體質，佢自有消復嘅功能。喺我嘅醫案中咧，經常有個驚喜嚟嘅。我多年嘅中醫診治中咧，深深體會到國醫大師講嘅，中醫學係一個貴寶，中醫唔係落後，又跑得太前。我從今後嘅醫案中咧，我同大家分享中醫學點樣唔係落後。我分享第四個醫案，男小朋友佢阿媽對佢講咧，就每次大便嗰時候喊，呢個好辛苦，需要大便出少少嘅眼屎。問我可唔可以醫啊？我睇小朋友知道佢從細咧就身體比較弱，咁神脾都係虛弱嘅，消化不良。我就喺個耳仔呢度貼耳仔，貼個腎啊、肺啊、脾啊、大腸啦，咁大腸啦，咁咪貼藥丸仔嘅。咁喺個手指嘅四縫穴嗰度咧，就點刺出放出少少嘅液體。當時佢喊，我大喊好痛。幾日之後咧，佢嚟復診，佢自己自動攞隻手俾我。我阿媽同我講：呢幾日大便唔辛苦咯。而且主動嚟見醫生你啊。我笑就同小朋友講：今日唔使落針啦，只係同你貼耳仔嘅，好開心啦。治好之後好開心，同我合影，係一個好可愛嘅小朋友嚟。我而家又同大家介紹四縫穴喎。四縫穴咧就喺我哋嘅手掌嘅第二關節嘅橫紋嗰度。咁中醫咧呢個好有名嘅中醫治療小兒金積消化不良嘅主要穴位嚟嘅，但係咧就要醫生嘅修助咯。咁一定要消毒啦，要去消毒啦。
落針咯，消毒之後落針，一點咗之後咧，佢就放咗一兩滴嗰啲液體出嚟喎，所以咧又消毒嘅紗布包好佢喎。我哋咧亦都可以喺侍奉業嗰度咧，大人細路哥都可以按摩，按摩可以健脾胃啦，改善大人同埋細路哥個消化不良啦。肚脹啊，即食啊，好似你去應酬啦，食得太飽啊，個肚唔舒服，你就撳呢度啦，即係撳四縫穴啦，撳呢個四縫穴呢度，你都可以撳啲細佬哥，好似細仔哥嘔奶啊嘔奶啊，你都可以按摩，我呢度冇寫按摩都可以按呢度啊，細細地幫佢細細地輕輕地按摩咯，好好噶。呢個咧，呢個咧，我喺中國60年代嘅時候，我喺60年代中我喺國內做嘢嘅時候咧，經常用四鳳石咧嚟治療嗰啲小兒金積啊、消化不良喎，係一個好好嘅位置。好啦，我今日好開心同大家分享幾個小朋友呢個大家初步認識耳仔嘅治療，好好。下一節咧，我同大家分享焦慮症、抑鬱症嘅呢樣。大家更加明白我哋點解要按摩耳仔保健。好啦，我哋下一次再見啦，拜拜。